即刻落車，唔好喺架車度。你冇需要你拍我膊頭，我講電話你。老闆。喂，唔好講老闆啊，公平㗎，我唔識你，你唔識我，點解你要咁樣做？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喂，每個人喺社會有壓力，你而家你做啲唔公平嘅嘢，我係咪要同你傾偈啊？我覺得你咁樣意思唔係我傾。我係同你傾偈，有冇掂你啊？啊！我想你點？你同我道歉。唔好意思。做咩唔好意思啊？我係講啱定你啱？你講嚇？你想攞菜啫，唔好意思啊，老闆。我唔係攞菜。叫到你啫。喂嗱，第一，而家你講電話，我冇出聲。你做咩要話我大聲？我好簡單啦，我冇騷擾你，啱唔啱啊？即係點樣？冇事發生啦，就係咁。你有咩事發生啊？你即係你想點先？咁啊，我就想同你解決。解決咗就係咁。未解決。解決咗。未解決。未解決。大家即係解決咗佢啦。簡單，你講電話我冇話你，你話我乜嘢先？喂，你都講電話，我有冇話你大聲騷擾到人啊？大家都係講電話啫，講電話一定有聲，但係你咧把聲咧，大家都一樣咁噶啦。係啊，我有冇話你啊？點啊你？你好打咩？你屌你老母！你係咪好打先？我有壓力，你有壓力，你做咩挑釁我啊？唔好意思咯。咩唔好意思啊？道歉啊！對唔住咯。特張先。嗱，以後唔好話，警告你啊！攞手嚟啊！唔需要即係點啊？唔妥啊？我道歉。你道歉咗咪揸手咯？道歉唔揸手做咩啊？做咩唔需要啊？唔揸手即係未掂，唔揸手即係未掂啦，未掂咁即係搞到掂啦要係嘛？我講電話你騷擾我，你講電話我有冇騷擾你啊？屌我已經一拍火㗎啦！我頭先你屌拍我膊頭做乜撚嘢？屌你老母！我又講你又講，你知我乜撚嘢啫？我屌你老母啊！喂，你道歉咗，揸手唔揸？啊？未解決喎。好，我信下你先。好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以後唔好。好啊。嗱，細哥執你嘅，話俾你聽。有緣我哋會再見，或者會復仇。有緣復仇。以後唔好再騷擾我，唔好騷擾你 ，OK？我哋大家有壓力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你想隻執咧就隨時。唔需要算數。唔係啊，你動口你都好撚麻煩啊！你拍我膊頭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講電話。咁我拍你個頭咩？你拍我膊頭啫咩？你頭先你道咗歉，冇問題。不過咧，你拍我膊頭咧，即係你騷擾我未騷擾你啊嘛，我先至屌你老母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嗱，大家算數啊！不過老母唔好攞嚟屌啊！老母唔屌邊個啊？我屌你老母，我條嘢係咪喺你老母嗰度啊？因為因為中國粗口，我中意屌，我條嘢唔喺你老母嗰度。你警告我乜嘢啊，老友？而家你仲警告我揸咗手，你警告我，即係點先？
事情解決。解決咁你又警告我咩啫？我好大壓力，我都想話演過。你解決，你話解決咗又警告我咩啫？何必啦？啱唔啱啊？阿老友，無謂㗎，大家啱唔啱啊？大家都揸下手。我話你知，呢啲係我哋兩個人嘅事，冇搬人出嚟，係咪？搬人出嚟就搬人出嚟，你中意屌啊屌，我中意屌啊屌。屌人咧就唔係冇害嘅，屌啊屌啊屌打你兩錘咩？啱唔啱啊？咁你解決咗就解決咗，唔好警告我。你警告我做咩啊？警告我唔撚驚，好撚大壓力，知唔知啊？你明白未啊？你唔好警告，算數，明白未啊？你警告我即係未搞掂。大家算數啊，揸咗手，好唔好啊？得，想同你講再講。你警告我做乜撚嘢啫？你係咪唔算數啊？聽住我啦。喂，